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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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咁我唱多一首歌之後咧，我就要將個時間交俾我，交俾 Ringo， 係點樣啊？落落，我話誒，你有啲咩送俾我啊？就係咧，有個粉絲，咁咧佢咧就喺美國嗰邊，就因為你嘅緣故，就佢話要訂衫，訂咗件街頭嘅和衫。咁訂完之後咧，佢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手送份禮物俾文志優老師？咁呢個包裹咧就係佢寄過嚟。多謝。咁咧，你拆開佢先。我拆開佢啊！我幫你揸住支麥，我揸住支麥同埋呢啲嘢。落落幫手掹一掹。嘿，有彈弓彈出嚟啦！得，拎開個包裹得，就咁揸住嗰個得。掹支麥。呢個係 iWatch 唔係？哇！呢個係我夢寐以求嘅蘋果第五代手錶啊！喺咧仲有封信咧寫咗俾你，咁咧佢就話啦，睇下你可唔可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喎、啊。好啊，好啊，好啊，我可以分。首先我哋唔該曬樂樂，因為咧其實我哋街頭女王呢件 T 恤咧由構思去到成形。甚至到而家著咗喺大家身上嘅時候咧，我哋其實花咗大半年嘅時間由設計上高，其實勞苦功高嘅咧係樂樂，你都影萬佔咗最大嘅部分啦，所以我想借大家嘅掌聲去，即係多謝你，同埋多謝你維繫住我哋所有粉絲一條心咁支持我哋，咁支持我，同埋令到我哋每次喺活動上高都令到我好威啊！因為你哋著衫，著我件衫，同埋又飛扬光彩。咁我覺得我最開心就係因為我知道人多咧就會有好多意見嘅，但係我都好開心就係因為咧唔會因為呢樣嘢咧影響咗大家彼此之間嘅友誼，反而係令到大家好專注喺對於每一件事上高嗰、那個完美程度或者嗰個追求。做得更加好，所以我每次出嚟，我最近成日見到大家著住雞頭女王呢件衫嘅時候，我都係覺得我好感動嘅，因為我從來冇想過、冇諗過，終於有一件衫係人哋願意著喺身上，而呢件衫係同我有好大嘅關係，所以我喺呢度好衷心多謝樂樂之餘，亦都好衷心多謝每一位愛彭志佳，多謝所有粉絲。好，呢封信咧，咁佢要我如果一五一十咁讀出嚟，我用一分鐘嘅時間讀曬佢啊。佢話 ：Today， 子嘉老師生日快樂，十分遺憾我唔可以喺香港分享你嘅特別日子。我相信你喺香港所有支持你嘅粉絲都會同你度過今日咁開心嘅日子。雖然我認識你嘅日子好短。但是你在我心目中是一个很特别的街头歌手，我看过无数的街头歌手表演，但是个个都是为了钱而唱，而只有你是为了音乐和粉丝而唱。你对每一首歌的执着和用个心去唱歌都令我十分敬佩。你除了人靓歌甜、人品好、对人亲切爱，当然又是个孝顺女。多谢这位朋友这么留意我。我以前每日飯後通常都會睇下電視新聞，然後瞓覺嘅。自從喺網上睇到你唱歌之後，我就改變咗我生活習慣，一定要聽咗你唱歌之後先至入睡。我身在美國，未能親身喺香港聽你唱歌，我只能喺網上聽你唱歌，同你講每一句真情流露嘅説話。有時聽到你講傷感嘅説話，我呢個大男人都會不禁咁有淚光。最後，我衷心祝福你生活開心快樂。愿你在歌声传千里，子嘉支持你，子嘉冇得顶，子嘉劲，子嘉醒，子嘉 I love you。来自美国加州的 Kenny， 多谢 Kenny， 多谢你。
我咁樣好開心嘅，因為咧喺街頭演唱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都覺得自己呢個選擇冇錯嘅，因為我好中意唱歌，亦都我唔區分每一個地方唱歌嗰個價值性，因為我覺得音樂係唔應該用錢去衡量嘅。雖然你哋有打賞俾我，對於我嘅團隊嘅開支嚟講，的確有一個好大嘅幫助。但係其實就算真係呢個打賞或多或少，多又好少又好啦，但係對於我哋成個團隊，對於我自己嚟講咧，我哋對於唱歌同分享快樂呢個初心咧，從來都冇變過。所以我哋亦都好堅持做出一啲就係希望同其他街頭歌手或者我唔敢講有咩嘅分別，但係只可盡可能嘅就係我哋要做到係好不一樣，因為我哋好希望做到我哋係好講團結、好講友誼、好講愛。我哋嘅友誼當中唔係講金錢，我哋友誼當中大家都會互相問好，大家好似朋友咁樣一條心。所以我收到呢一封信呢一刻，我都喺最近我喺網上高都有見過呢位朋友嘅留言，佢因為姓袁嘅係咪 Kenny Yuan 啊？佢有同我即係都有分享過嘅留言上高，即係都有俾 message 我。咁我冇諗過佢今日喺呢一個我生日嘅日子裡面，托我嘅聽眾朋友、托我嘅粉絲、托我樂樂帶嚟呢一個咁好嘅訊息俾我，咁大嘅鼓舞。呢個地球實在太大啦，香港亦都雖然好話細唔細，但係我都未認識曬所有香港嘅人，更何況係嚟自一個美國加州嘅一個素未謀面嘅朋友，所以好多謝你哋。團隊上高，包括我的聽眾，其實都是我團隊的一部分，因為有大家的支持，有大家的力量，才可以能夠令到我們在街頭演唱這個貢獻，可以對社會的貢獻能夠來得更加大，更加可以發揚光大。所以不論任何地方、任何地區，無論有錢還是沒有錢都好，我能夠做到的就是我希望可以將我的音樂、將我的歌聲、將歡樂帶給地球裡面每一個角落的人。特別多謝今晚來到這裡，在香港這個地方，我收到一個美國加州的聽眾朋友，多謝 Kenny 你給我們這個這麼大的鼓舞，我彭子嘉會繼續努力，更加將我們的音樂發揚光大，以及做得更加出色，令到我們的家庭藝術文化更加不一樣，多謝大家，多謝，我會將它過了膠，放在我公司一個很當眼的地方，警醒我自己這份初心，多謝，多謝這位聽眾朋友，多謝，多謝大家。
信心，但自律亦。